恒大 Applied Computing 嘅課程主要包括程式編寫同埋軟件設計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人工智能、graphic design 同埋 mobile game development 嘅。同其他大學類似課程相比，恒大 Applied Computing 係以職業需求為主導，強調應用而唔係理論嘅。我哋學校咧其實都實行小班教學嘅，所以我哋同老師嘅關係都好 close 㗎。學系仲成立咗 IEEE Student Branch， 俾機會我哋去國際 conference 嗰度分享我哋嘅學習成果。咁我 Year 1至 Year 2嘅時候咧，就有上莊，識咗一啲上莊就一齊玩。咁佢哋都會分享一啲校園生活嘅點滴，同埋一啲需要注意嘅地方。我咧就有問佢哋一啲關於揾 intern 啊，同埋一啲返工相關嘅事項。我哋學系都有同唔同嘅外國嘅大學去合作啦，咁其實最大嘅目的都係想我哋擴闊視野。咁而當中大家成日聽嘅 exchange 啊，咁我哋學系都有提供咁嘅機會嘅。咁例如啦，過去幾年咁我都識有啲同學啊，或者師兄師姐係可以成功派到去亞太同埋歐洲等地啦。以我為例啦，咁其實我都曾經係有參加過5日4夜嘅台灣遊學團啦。咁其實當中我哋都好有幸咁樣去參觀得到台灣嘅科技大學啦，咁同時亦都係有一啲科技公司啦，令到我印象都十分深刻，因為我哋可以學到當地嘅技術啊或者科技上嘅知識。我哋學系通常會舉行好多唔同嘅 company visit，會帶我哋去參觀唔同嘅科技大公司，例如電訊盈科、騰訊等等。